The sun is hanging low. The ocean turns to gold. A gentle breeze begins to blow. The story's yet untold. You're sitting next to me. A bottle on the sand. We take a sip so carefully, and watch the waves expand. We're drifting like a summer breeze. We're floating like the rolling seas. We're not in love, but maybe soon. Underneath the crescent moon, we're drifting like a summer breeze. We're floating like the rolling seas. Your laughter's light, your eyes are shy. Welcome home，歡迎返嚟屋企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到咧係位於東南亞最高嘅高級公園 Astaka。OK， 呢度咧採用嘅係日本式嘅裝修設計，打造一個舒適嘅環境，係 Japanese style。呢度咧嚟到係就係玄關啦。嚟到呢度咧有2200幾方尺。對於小家庭嚟講係非常非常之舒服嘅。嚟，跟住我嚟睇呢個咧就係飯廳嘅位置，跟住一眼望去咧就係非常闊嘅廳啦。跟住咧個最大嘅賣點係乜嘢咧？嚟啦，跟住我嚟係就係呢個，哇！日日喺呢度食早餐。望住嘅咧係無敵嘅景色，係咪好舒服咧？跟住咧，呢度咧係擁有咧4房4個廁所噶啦。先帶大家嚟睇一個比較簡潔一啲嘅咧，就係細房啦。呢個咧就係細房，你可以用嚟做客房啦，跟住去擁有自己嘅ensuite bath 自己嘅廁所啦。OK， 廁所嘅設備咧已經整到好靚噶啦，已經有 shower screen 啦，跟住basin 啦，同埋鏡啦。OK， 嚟我哋去睇依間咧，擁有啲人咧，如果你唔愛做客房嘅話咧，就可以將嗰個床攞開，跟住就放一啲係細路嗰啲玩嘅地方啦，都非常之好啊。例如講，你喺個廳睇緊電視，你都可以注意到你嘅細路。呢度咧，我帶大家先嚟探一探呢個嘅主人房，好大㗎，係咪好大咧？呢個主人房梗係擁有咧一個雙人床啦，無敵嘅景色啦，應該講係你可以望見嘅係城市嘅景啦。跟住我帶大家嚟睇就係佢嘅浴室啦。呢個咧係女人嘅一個天地啦，可以放衣櫃啦，同埋咧好舒適嘅 bathtub 啦。呢個係梗係好靚，你唔使擔心話喺個高空咧有擔心，因為佢有設備係連住嗰個anti 窺探嘅視㗎。呢個係 shower screen， 跟住有個好大嘅嗰個洗漱台啦，同埋係啦，即係基本有嘅都有啦。嚟，我哋去睇另外一個賣點，就係佢哋嘅休閒區。呢個休閒區咧，你可以用嚟咧睇書啦。一個比較 me time 嘅地方啦，喺度做 yoga 啦都得。跟住嚟到咧就係依間房嘅話咧係中規，即係都係四四方方，好容易擺設噶啦。已經做好咗衣櫃啊！依間咧佢係一個
你只需要帶住自己嘅私人物品就可以入嚟居住嘅一個單位啦。係呢度咧就係廚房啦，比較簡單啲嘅。跟住咧，因為通常咧住到咁靚咧都唔會點樣大炒噶啦，所以佢係備嘅咧係 induction cooker 啦、油煙機、oven、micro oven 都有噶。即係雖然麻雀雖細，但係五臟俱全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講我想煮嘢喎，冇火點樣煲湯啊？唔使驚，呢度都有嘅。OK， 呢度係 gas stove， 跟住咧到後邊咧，呢度就係、有洗衣機啦、烘乾機啦，同埋咧工人姐姐住邊度啊？嚟我帶你睇。工人姐姐有自己嘅廁所啦，同埋房間啦。依家房間都擺得落一個單人床，同埋咧就係、衣櫃嘅。同埋係咪呢度咁高級？咁樣邊度倒垃圾啊？嚟，其實咧工人嘅房一前對面咧就係、一個後房啦。呢度咧行出去咧就可以抌垃圾噶啦。帶大家參觀完咧 Astaka 3+1房，非常之靚嘅 Japanese style 嘅一個公寓啦，只需要260萬㗎咋，全裝修全部咧係 ID design 嚟㗎，你只需要咧 top up 150千㗎咋，係咪好抵咧？如果想睇實房嘅話，隨時聯絡我，我喺入邊帶你睇依間咁靚嘅